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今日嘅屬靈教室呢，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呢都幾有趣嘅題目。而呢個題目呢，亦都係都有幾多人談論下嘅吓。嗱，咁就當然啦，我同大家分享呢，我都係基於一個基督教信仰嘅立場啦，或者我哋用聖經嘅角度嚟到睇下。咁呢個題目叫咩名呢？就叫做從聖經去睇前世、今生、永生。亦都去嘗試去睇咧，到底輪迴啊同呢個嘅前世今生啊、靈媒啊或者永恆嘅生命到底嘅關係係咩嘢咧？咁大家如果有睇我之前嘅影片咧，都講到呢個 UAP 或者外星人啊咁樣講嚇。咁就 UAP 或者外星人咧就。同呢個前世今生有冇啲咩關係呢？嗱，因為咧去到某個位咧，我就會發現呢一啲嘅即係同外星人有關嘅嘢咧，都唔係講緊一啲嘅外星生物啊呢啲咁樣嘅嘢嚇，而好似咧涉及到一啲嘅高維度嘅存在啊、存有啊，就同我哋嘅靈魂溝通啊，提升人類嘅靈性啊咁樣樣嚇，甚至乎有啲嘅遙視嘅能力咧，係可以同呢一個嘅即係外星嘅生物啊嚟到溝通啊咁樣咁呢個幾有趣嘅狀況咧，就係到底呢啲咁嘅力量、呢啲嘅能力咧，同我哋今日好多人所相信嘅呢啲嘅輪迴啊，或者係同靈界有啲咩嘅關係咧咁樣嚇。所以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從呢個角度嚟到分享呢個咁嘅題目啊。今日咧就點解咁多人都會相信呢一個前世今生嘅咧？現代嘅世界啊，亦都好多時咧係流行一種咧，即係話咧對前世今生嘅想法。嗱，嗰個原因係咩咧？我自己嘅猜測咧就係會唔會係而家太多呢啲個唔能夠解釋嘅事情出現咧咁樣例如就有唔同嘅宗教都係講緊輪迴啦嚇，我哋知道佛教講輪迴啊，印度教講因果業力啊或者 New Age 啊新紀元運動啊，亦都有啲人係講催眠啊、回溯啊瀕死經驗啦，仲有靈媒啊、能量嘅療法啊。一啲嘅通靈術啊、占卜啊、塔羅牌仲有一啲嘅類似占卜有關嘅八字嘅時辰啊、水晶療法啊，或者我哋叫做咧Akashic Records 啊，叫做咧阿卡西記錄啊，仲有一啲嘅我哋叫前世療法靈魂嘅伴侶。雙生嘅火焰啊，叫 Twin Flame 同埋呢個業力啊等等。嗱，咁啊，仲有好多呢啲咁嘅例子，我頭先即係數俾大家睇下，即係有好多人都講緊呢個嘢嚇。咁就點解咁多現代人越嚟會接受呢啲嘅嘢嘅咧嚇？咁人真正其實咧係想揾嘅係咩嘢咧？咁其實咧，我相信咧就係人真正想揾嘅咧，就唔係講緊你嘅前世係啲咩嘢，而係想揾緊咧一個比較大嘅題目啊！呢個題目就係喂，到底我係邊個啊？即係我是誰咁樣啦？或者生命嘅意義到底係咩嘢咧？死亡又係咩嘢咧？永恆又係咩嘢咧？或者罪惡啊、痛苦又係點樣樣去面對呢啲咁樣嘅課題咧？呢啲都係一啲咧人生一啲嘅大題目嚟嘅。嗱，咁到底聖經點樣講咧？聖經有冇講有前世嘅咧？咁樣嚇，即係前世都唔定係嘛？有冇呢樣嘢嘅咧？咁，但係如果我哋真係 back to the Bible，從聖經裏邊嚟到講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發覺聖經只係講人嘅來源咧，就係冇所謂前世呢樣嘢嘅喎。第一樣嘢就係話咧，係神創造人嘅。創世記第一到第二章裏邊咧就講得好清楚咧，人咧係被上帝所創造，人咧係按照神嘅形象所做嘅。所以咧按照呢個大嘅原則，我哋就會知道咧，其實咧係根本係冇輪迴呢樣嘢嘅嚇，亦都冇一個宇宙能量啊，或者係即係你嘅前世係點樣啊，又點樣投胎咧就冇呢一樣嘢嘅嚇。咁第二咧就係人生我哋人嘅生命開始咧係幾時咧？嚟到真係開始咧咁樣。咁我哋知道啦，即係精子卵子結合嘅時候咧，就開始有生命啊。咁呢個開始有生命，原來人嘅靈魂咧，就係喺精子卵子結合嘅時候咧，就已經喺個母腹裏邊已經係有靈魂噶咯喎，已經係產生咗生命噶咯喎。
詩篇139篇同埋耶利米書第1章第5節咧，都講咗呢樣嘢嘅嚇。咁啊講到係神預知道啊咁樣，咁其實神預知就唔等於靈魂係先傳嘅。嗱，有啲人有咁嘅理論嘅即係我都聽過網上有啲人咁樣講咧，就話原來咧人嘅靈魂咧就創世已經做咗喺度噶啦，擺咗喺度噶啦咁樣嚇。跟住就到你出世嘅時候咧，就將你嘅靈魂同你身體配合啦。如果呢個世界咧咁，呢個係一種嘅講法啦。但係咧亦都有另外一種講法咧，就係話咧，當一個人要出世嘅時候咧，神就喺你出世嗰一刻咧，就創造咗你嘅靈魂。嗱，我比較傾向於呢個講法嘅。當然呢個都係有好多唔同嘅理論啊，或者神學嘅 back up 啦嚇。咁當我哋睇第三方面嘅時候，就係亞當咧。即係始祖啊嚇，原來咧佢就係代表全人類。羅馬書第5章啊，哥林多前書第15章咧，都分別係講咗咧，即係人啊嗰個狀況就係原來唔係前一生嘅，都冇前一生呢樣嘢嘅，但係罪啊，罪對人嗰個影響。嗱，好多嘅經文都講呢樣嘢㗎，例如創世記啊、詩篇、傳道書、以西結書啦、馬太福音啦、路加福音、約翰福音、羅馬書、哥林多後書、希伯來書、啟示錄嚇，咁更加咧就詳細嚟到解釋到底呢啲係咩嚟㗎啦嚇，咁同埋係。希伯來書第9章27節更加講得好清楚嘅喎。嗱，聖經點樣講呢？佢就話咧，按着命定，人人都有一死，死後且有審判。嗱，聖經咁樣講嘅喎，咁咩意思呢？人人都有一死咧，我哋可以知道咧，就係話咧，其實人人即係個個人啦嚇，都係有一死嘅。咁就冇話有兩死、有三死、有四死嘅喎，係一死嘅啫。咁一死係咩意思啊？即係話咧，我哋只有一次嘅人生嘅啫，只係有一次嘅死亡嘅啫，只係有一次嘅審判嘅啫，就唔會話跟住死咗之後又再投胎，跟住又從頭嚟過係嘛？好似有啲人就講就話嗱，你今日殺咗我唔緊要啊嚇，18年後又一條好漢咁。咩叫18年後一條好漢呢？咁好簡單啫，即係話嗱，我死咗啦，我投胎喺第二度出世過嚇，跟住我又起嚟，我又繼續作反，我繼續咧同你作對咁嚇。18年後又武功高強係嘛？到18歲咁樣嚇，咁我又再出嚟咧，就同你敵對啦咁樣。咁其實呢個係講緊好多人嘅觀念，特別我哋中國人咧都好多呢個投胎轉世嘅觀念。咁要都睇到有啲嘅即係宗教啦，佢就話即係嗰個靈童啊，都係咧轉世靈童啊咁樣啊。咁到底有冇呢啲嘅嘢嘅咧？咁按照聖經就係冇㗎，即係冇話再投胎啊、再做人啊咁樣嚇，或者變咗動物，由動物再變翻人啊咁樣啊，唔係嘅，而係咧即係一次出生、一次嘅人生、一次嘅死亡、一次嘅審判。亦都係通到去永恆，就唔會話死咗之後輪迴，跟住又再死，跟住再輪迴，跟住再死，再輪迴，再死，就冇呢啲咁樣嘅嘢嘅嚇。咁我哋再睇啦，第三方面咧，點解有人會有啲好神秘嘅經驗去睇到？咦，我前世係點樣嘅喎？即係我前一生係點樣嘅？咁點解有啲人會睇見呢啲嘢嘅咧？咁樣嗱，至於咧呢個前世嘅影像啊，有啲人喺個腦裏邊出現等等呢啲嘅嘢啦嚇。呢啲嘅影像咧，其實咧我哋就叫做前世嘅一啲嘅回溯嘅狀況。咁呢啲嘅前世嘅回溯到底係咪真嘅咧？咁當然亦都有啲個人經驗啦。例如我睇一啲影片又有啲個人嘅訪問嘅就其實咧我啊睇到咧我喺夢境裏邊見到咧就我係隻鹿咁樣嚇，咁我就跑嚟跑去咁樣，咁跟住咧就冇幾耐我又重複發咗個同樣嘅夢嚇，我咧係隻鹿嚟嘅喎咁樣嚇，咁就喺個河邊嗰度又食草跟住又飲水跟住又俾啲野獸嚟到追咁我又跑咁樣嚇，咁就好似真係變咗個鹿嘅視覺咧，好似自己就係隻鹿啦。咁佢就會話其實咧我前一世咧其實係我隻個鹿嚟嘅，隻鹿跟住投胎做翻人咁樣啦。嗱呢啲咧我哋可以話係好多人咧佢有啲咁嘅經驗特殊嘅經驗啊。嗱呢啲我哋叫做重複嘅夢境啦，或者啲比較怪異嘅現象啦。怪異嘅現象就係即係你會見到啲嘢，或者有人同你講喂，其實你嘅前世係咩嚟嘅喎咁。最近我先至睇好多 YouTube 嘅，其實我都睇好多 YouTube 咧，就有啲嘅YouTuber 佢都講一啲嘅例子啦有個加拿大嘅女仔咁樣佢就睇到佢自己嘅前世，原來咧就之前做過好幾世人係做過啲咩嘢咁，而且佢而家咧佢就有呢個遙視能力可以睇到好多人嘅未來例如講呢個我哋美國嚟緊呢個2026年點樣，2027年點樣，28年之後又點樣跟住又成個地球人類又點樣提升啦咁樣，咁聽落去咧就似層層嘅。咁嗱呢啲其實
會唔會係一啲嘅靈異嘅現象咧？嗱，呢啲都係啲好個人嘅經驗咧，我間唔中係聽見呢啲嘢嘅啊，因為都即係我都同大家分享過，我喺即係介入靈界啊、禱告啊、爭戰啊、趕鬼啊，都有30幾年嘅時間啦，間中都聽見呢啲咁樣嘅嘢嘅，亦都有啲人咧喺啲經驗裏邊就係透過占卜啊，或者我哋叫做時空嘅一個嘅即係困惑啊，即係困住咗，咁你就好似咧。嗱，睇到可能有平行時空啊，或者有其他嘅嘢啊，咁呢啲亦都會唔會係同呢一個人嘅輪迴啊、轉世去到跳到第二個時空，第二個時空啊跳到嚟你呢個時空咧咁都幾特別嘅，幾有趣嘅。咁當然亦都有好多人中意呢啲嘢啦，好沉迷啊，去追究啊咁樣啦嚇。例如亦都包括好多人研究咧夢境啊，研究呢啲咁嘅奇異嘅現象啊，可能同靈體有關啊，或者係一啲嘅我哋叫做 past life 嘅 regression 啦，前世嘅一啲嘅經驗啦，可能透過催眠啦、心理嘅催眠啦，我哋叫做一啲嘅記憶啦，我哋叫 false memory 啦、幻想啦、記憶嘅重組啦、潛意識啦、文化嘅影響等等呢啲，或者創傷嘅投射，嗱呢啲咧都係好多人咧可以話到俾你聽嘅一啲嘅對佢嚟講係好真實嘅經驗啊！即係我真係睇到我前一世做啲乜咁。咁嗱，問題就嚟啦。咁你睇到你前一世做乜？咁但係係咪真係代表有前一世你睇到嘅嘢就係會真嘅咧？咁樣咁當然亦都有啲人咧，佢話：喂唔係喎，有好多嗰啲師傅啊嚇，或者嗰啲靈媒啊，佢知道我啲嘢，佢講得出嚟嘅喎。佢知道我而家過去嗰幾十年發生過啲咩事，跟住又講我前一世做緊咩職業啊，係啲咩嘢嚟㗎啦喎嚇。咁啊，逐樣都講，喂講得好似層層嘅喎。或者咧，有人就話咧，有啲靈媒啊，知道我屋企係點啊，講晒我屋企啲嘢出嚟啊，例如屋企有啲咩人啊，個個做緊啲咩嘢啊，經歷啲譬如邊個人有過身啊，屋企有啲咩事情啊，哇，真係講晒出嚟，好準嘅喎咁。或者有啲算命嘅師傅咧，知道我嘅過去嘅，真係呢啲解釋啊，即係解釋唔到嘅咁啊，咁你點樣解釋呢啲咁真實嘅現象咧？咁如果從靈界角度啊，呢啲嘢係咪真係有可能嘅咧？咁嗱，我哋就會睇到咧，原來咧，按照聖經啊，例如約翰福音第8章啦，哥林多後書第11章同埋提摩太前書第4章咧，都其實提到咧，邪靈咧原來係可以製造一啲假嘅記憶嘅。嗱，亦都有啲嘅心理學啦嚇，我都係一個psychologist 啦，係咪咁啊？就知道好多呢啲即係同心理有關嘅嘢，有啲叫做 cold reading，有啲叫 hard reading 啦，亦都有啲叫做咧就係 Burnham effect 啦，仲有係confirmation bias 呢啲咁樣嘅暗示嘅效應咧，都係講緊好多通往屬靈世界裏邊嘅嘢嘅。咁而聖經亦都承認咧，其實喂邪靈咧，係可以知道好多嘅事情嘅喎，例如《使徒行傳》第16章裏邊有一個侍女嚇，咁啊佢係幫嗰個主人咧嚟到做靈媒啊咁樣嚇，幫主人揾錢嘅。咁後來保羅就趕鬼趕走咗佢啦，咁啊嗰個侍女嘅主人就覺得好唔高興，喂哇，即係你斷咗我財路啦咁樣嚇。咁另外馬可福音第5章講到咧有好多鬼啊嚇，即係群啊嚇，即係個名叫做群。耶穌趕鬼入嗰啲豬群嘅時候，嗰班鬼話我個名叫做群咁樣啊。嗱，因此咧，我哋知道好多嘅事其實唔等於所有都係嚟自神嘅。原來靈界都有力量嘅，即係話撒旦可以利用好多假嘅一啲嘅經歷，或者建立一啲假嘅信仰，將人嘅心靈咧蒙蔽住使到人能夠去相信嗰啲嘢。咁亦都有咁樣嘅可能嘅。嗱，跟住咧，例如有一段經文都幾得意嘅，就係記載喺約翰福音第9章。嗱，咁約翰福音第9章有一件事咧，就指到一個咧天生係盲眼嘅人啊。咁當然聖經裏邊講呢個就叫做生來瞎眼㗎啦。咁有好多人就話啦，喂，你出世就係盲眼，睇唔到嘢㗎咯噃。咁到底咧，你係點解會一出世係盲咧？即係講到我哋今日有好多先天性嘅疾病啊，即係有啲人天生就係殘障啊，天生就係即係有缺陷啊等等。咁同樣啊呢個記住一件事就係，喂，咁有啲人話，喂，你生嚟就瞎眼嘅，喂，咁係咪你嘅問題啊？係咪你犯罪啊？係咪你嘅父母犯罪？係咪你嘅祖先犯罪啊？咁樣嗱，咁呢個係咪支持咧有咗係前世嘅咧？咁樣嚇，咁耶穌點樣答咧？耶穌就話好肯定就話呢個唔係同一個人前世係冇關嘅嚇，即係冇前世嘅嚇。咁到底係咩意思咧？就係其實講緊原來一個人啊，佢經歷一啲嘅得醫治咧，其實係彰顯神嘅榮耀，係咁嘅意思嘅。即係話耶穌醫治好呢個生來瞎眼嘅人咧，係要彰顯咧神嘅榮耀。
嗱，另外啦，就馬太福音第17章咧，11章同路加福音第1章裏邊都提到一件都幾有趣嘅事嚇，就係當呢個施洗約翰啊出嚟傳道嘅時候，咁啊施洗約翰梗係好 powerful 啦，佢又好有能力啦，好有力量啦，咁啊出嚟傳道嘅時候咧，就有好多人就以為，哇呢個係咪以利亞嚟㗎啦咁樣嚇，咁就講呢樣嘢啫嘛，所以耶穌當時問彼得嚇，有人話我係呢個，有人話我係嗰個咁嚇，即係話啊好似喎，因為佢當時相信咧就係以利亞咧。就係俾神用呢個嘅火車接咗上去，火車唔係我哋嗰啲 train 啊，係呢個有火嘅馬車接咗上天啊嘛。咁就講啲人就話呢個以利亞咧，佢就冇死到嘅嚇，即係舊約時代嘅先知嚟嚇。佢可能咧係即係喺時空裏邊交錯上上落落嘅咁啊。咁嗱呢個就唔係指到咧。以利亞一個嘅即係我哋叫做投胎轉世嚇，後來就變成個施洗約翰咁樣，就唔係講呢樣嘢嘅嚇，就唔好誤會咗嚇。所以呢個咧就施洗約翰就其實唔係等於以利亞即係轉世啦嚇。好啦，咁另外再睇落去咧就係聖經裏邊啊，即係指出其實人喺邊度嚟嘅咧咁樣。嗱頭先咧影片開頭嘅時候我都提過啦，人嘅來源咧其實咧就唔係前世同前世冇關，亦都咧冇輪迴呢樣嘢嘅。咁人咧係點嚟嘅咧？其實係神所創造啊！之前我提過啦，係咪？神係將人係按佢自己嘅形象嚟做出嚟嘅。咁而靈魂咧，亦都喺人出生之前咧就被神咧就馬上創造咗嗱。呢個係我嘅嗰個睇法啦嚇。所以咧靈魂咧其實咧就係喺神即係嘅掌握裏邊嚇，喺神嘅預備嘅裏邊。好啦，咁你話人離開咗呢個肉身嚇，即係靈魂進入身體，我哋就係有生命啦。靈魂離開咗我哋身體，我哋就叫做死亡啦。咁但係大家唔好誤會咧，原來咧就唔係靈魂會死喎，原來靈魂咧係不滅嘅，靈魂係唔會死嘅。嗱，有好多嗰啲瀕死經歷嘅人咧，佢就會咁樣講嘅，就當佢知道自己嘅靈魂離開身體，就當然有機會翻返嚟啦，係咪？好啦，咁啊佢就會睇到，咦？哇！原來我冇個身體限制住我咧，我仲清醒嘅喎。原來人嘅靈魂係可以喺脫離肉身之後繼續存在，並且嗰個五感啊，即係五感咩意思啊？視覺啊、嗅覺啊、味覺啊、觸覺啊、呢個嘅即係各樣嘅感覺咧都係更加嘅靈敏嘅喎，更加哇！即係去到一個靈界嘅狀態裏邊，因為就嚟要見神嘅啦嘛，係嘛？我哋離開肉體，即係個肉體可能令你好疲倦啊，令你好痛啊，令你昏昏欲睡啊，令你唔清醒啊。但係當你脫離咗呢個肉體咧，你就好醒嘅喎，人你知道晒所有嘅嘢嘅喎。所以亦都解釋到咧，點解啲人嘅靈魂離開身體咁個醫生喺度搶救咧，佢係講得翻晒醫生搶救嘅時候咧，講過啲咩話嘅即係話咧，即係當佢嘅靈魂翻返入去佢身體嘅時候咧，佢完全講翻晒出嚟，甚至乎醫生咧就放啲物件放喺邊度，佢都完全可以睇到晒。嗱，醫生覺得好離奇點解會咁樣嘅咧？原來一個人呢個靈魂係不滅嘅。嗱，喺個人靈魂不滅嘅狀態底下咧，咁人死咗會去邊咧？咁樣。原來咧就大家要接受呢個事實啦咁當然我講出嚟嘅時候，亦都有好多人咧係唔相信啦、唔接受啦，或者你哋基督教梗係咁講啦咁呢個就係事實嚟噶嘛。按照聖經咧就話咧，凡係接受耶穌基督做救主、接受耶穌基督嘅拯救嘅人咧，就可以上天堂離開世界之後即係人嘅靈魂係不滅嘅好啦，咁馬上與主耶穌同在。嗱，如果唔接受耶穌基督嘅拯救嘅人咧就好可惜啦。就唔係上天堂啦，就要落地獄啦咁嗱，呢個就係好真實嘅事嚟嘅喎，就唔係話有啲人講話好人咪上天堂咯所以你要做好事做好人啦。答案就唔係嘅，同係咪好人係冇關係嘅，係相信耶穌、接受耶穌基督嘅拯救接受耶穌基督嘅十字架嘅救恩。願意將佢哋生命咧交俾耶穌嗱，咁樣咧你就係一個得救有永生，我哋叫做咧 born again Christian， 一個重生得救嘅基督徒咧，咁你有永生。如果唔係嘅時候咧，你就唔接受咧，你唯一嘅去向就係去地獄裏邊接受永刑呢個嘅。事實嚟㗎咁當然我咁講嘅時候，亦都有好多人唔高興啦，甚至乎有人會鬧我啦牧師你哋基督教梗係咁講啦，咁而根據聖經真係咁啊嘛。嗱，你唔中意唔接受都好啦，其實都係改變唔到呢個嘅事實㗎喎。如果真係事實嘅時候，係咪咁所以係
把握時間要接受耶穌做救主啦。呢個就係人靈魂不滅之後去到個地方，而係唔會有靈魂嘅轉世嘅。如果按照聖經所講嚇，好啦，咁而家我再講咧，講到即係靈魂轉世有啲咩地方係覺得喂，即係都唔係咁容易明白啦，係嘛？好啦，嗱我哋再講有啲嘅宗教都講到咧輪迴嚇，咁啊輪迴同聖經嘅最大嘅分別喺邊度咧？嗱有唔同嘅宗教都講啦，我唔需要講啲名出嚟啊，係咪啊？好啦，輪迴如果相對於復活啊，我哋基督教上講復活嘅，咁復活就係講咩咧？就係人離開世界之後咧，我哋相信耶穌嘅人咧係會從死裏邊復活，好似耶穌從死裏邊復活咁樣嘅喎嚇。另外仲有咧，就有啲宗教講到業力啊嚇，即係業力即係你作嗰啲業啦，係嘛嚇？咁啊就即係自作業啊嚇。咁啊，但係我哋今日咧，我信耶穌嘅人咧就講咩咧？講恩典啊，因為人係靠自己唔能夠救自己嘅，即係等於一個人佢跌落去水裏邊，佢遇溺咁樣啦嚇。遇溺嘅人能唔能夠掹住自己啲頭髮，然後將自己從水裏邊拉上嚟咧？答案係唔得噶嘛嚇，你唔能夠自己救自己嘅喎，係嘛？所以係全靠耶穌基督嘅恩典。呢個恩典咧就係唔係人自己可以做得到嘅。嗱頭先都講過啦，自救人係唔能夠救自己嘅，呢個係基督教信仰裏邊最重要嘅信息。你有好多唔同嘅宗教咧，都係哇可以修練啦，透過你去練呢樣練嗰樣係嘛？啊你去苦行啊嚇跟住跪喺度啊，跟住又拜啊，一路行一路拜，一行一路拜啊，用好辛苦嘅去企圖去救自己。嗱其實咧，聖經講得好清楚，人係救唔到自己嘅，唯有耶穌基督嚟先至可以將我哋拯救。佢嘅拯救係透過十字架。嗱，原來就好似頭先我所講嘅例子咧，一個人如果喺水裏邊遇溺，佢唔能夠自己掹起自己頭髮將自己救上嚟，一定要點咧？係有救生員游到埋你嘅身邊，然後將你救起嚇，即係離開呢個嘅遇溺嘅狀況。係一個唔遇溺嘅救生員先至可以救一個遇溺嘅人啊嘛，即係個冇罪嘅耶穌基督先能夠拯救我哋今日有罪嘅人，就係透過十字架嘅代贖，本來係我哋人要承擔，但耶穌嚟代替我哋承擔。嗱，所以我哋唔能夠透過修行啊，透過自己救自己係做唔到嘅。啊，如果透過修行嘅話，我哋就唔使信耶穌啦，係嘛？咁啊，透過自己努力乜得咧？其實就唔係嘅，係透過耶穌基督嘅恩典。所以我哋今日叫做因信稱義。呢個因信稱義嗱，呢個係基督教嘅字眼嚟嘅。因信稱義就係因為我哋相信耶穌，我哋就被稱為義。嗱，其實我哋人邊度會係好人啦？個個都有問題噶嘛。但我哋因為信耶穌，就被耶穌基督嘅寶血所洗乾淨我哋就被稱為義，係咁嘅意思。所以其他宗教可能佢講輪迴、講業力、講自救、講修行，亦都可能講解脫。但係今日我哋講復活、講恩典、講十字架、講因信稱義，都講咧永生。所以今日我哋唔係一個解脫，而係我哋進入永恆嘅世界。原來我信耶穌有一個咁大嘅好處嘅。好啦，跟住我哋再講落去啦。有啲人佢睇見人嘅過去同未來，喂，咁呢啲到底又係咪真嘅咧？係嘛？例如有啲人有啲經驗啊，譬如話即係佢可能透過啲嘅靈媒啊、算命啊，或者各樣嘅一啲嘅説話、遙視啊等等啊、預知嘅夢啊等等咧，呢啲好似一啲咧好特殊嘅能力。喂，我真係睇見我嘅過去喎，咁呢啲係咪真嘅咧？咁嗱，其實咧。呢啲真實嘅經歷可能咧係真嘅經歷嚟嘅，但係真嘅經歷係咪代表嗰啲嘢就係真嘅咧？咁樣嗱，呢個係要帶出一個問題，大家可以諗下啦，係咪嚇？即係有啲可能係真嘅，亦都有可能咧係即係個經驗嚇，或者個經驗可能係一啲邪靈複製，令到你相信咗佢都唔定嘅喎，或者係從心理角度去諗都唔定嘅喎，或者咧呢啲地方咧，即係咪值得我哋產生懷疑、產生疑問咧嚇？嗱。從屬靈嘅角度嚟睇，從靈界角度嚟睇咧，原來呢啲咧都係可以有被邪靈去模仿嘅狀態嘅。嗱，咁我過去都有好多嘅古仔啊，即係幫助一啲人啊，做醫病啊、趕鬼等等，亦都有好多呢啲嘢嘅，有啲真有啲假嘅嚇。例如有啲人有一個預知嘅能力，有一個預言嘅能力，但係一同佢祈禱咧，佢會嘔啊！佢嘔唔係見到我頂唔順，係見到我就嘔啊嚇！而係話咩咧？當你一啲邪靈要被釋放出嚟，要被趕鬼趕出嚟嘅時候咧，嗰啲邪靈要透過嘔吐嘔咩咧？嘔白泡啊！通常咧，我哋為人趕鬼嘅時候咧，嗰啲被趕鬼嘅人有邪靈被趕出嚟嘅時候咧，佢都係透過嘔啲好臭嘅嗰啲嘅白泡啊！哇，一陣臭味，我哋喺圍住佢身邊都聞到啊嚇！咁然後點啊？繼續奉耶穌基督嘅名去捆綁嗰個靈啦，要叫啱佢個名啦，咁樣啦嚇。譬如假先知嘅靈啊，假預言嘅靈啊，嗰啲遙視嘅邪靈啊，呢啲咁嘅捆綁你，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踐踏你，廢去你嘅能力等等呢啲咁樣咧，咁就真係能夠咧。
喺嗰個透過佢釋放嗰啲靈界嘅嘢，透過一個人嘅嘔吐就出嚟咯。甚至我哋講方言都係㗎，之前我講嗰啲speaking tongue 嗰啲方言嚇，有真嘅方言，亦都有假方言㗎嚇。我為一啲人禱告嘅時候咧，亦都能夠 check 到底佢裏邊講緊方言嗰個方言咧，嗰個 tongue 咧係真嘅定係假嘅。咁按住咩講啊？就係按住咧約翰一書第4章第1到第4節啊。凡靈咧不可都信，總要察驗要試驗嗰個靈咧係咪出於神。凡靈咧係認耶穌基督係成了肉身嚟嘅，就係出於神啊！凡靈係唔認耶穌基督係成了肉身嚟嘅咧，就唔係出於神。咁點做咧？就係我右眼望住佢嘅右眼，右眼望右眼嚇。咁你唔好問我點解係右眼咧，我有機會再講趕鬼嘅時候，我再詳細同大家講。右眼望右眼就問佢譬如嗰個人叫陳大文咁嚇，我奉耶穌基督個名，我要問陳大文裏邊嘅靈，你唔好問陳大文嚇。陳大文裏邊嘅靈承唔承認耶穌係成了肉身嚟嘅？你要答我。咁陳大文咧，如果佢裏邊嗰個唔係聖靈嘅，佢係邪靈嚟嘅，佢講緊個方言係一個即係邪靈嘅嗰啲言語嚟嘅，佢係唔敢答嘅，或者叫咦我唔敢答嘅，佢唔會咁，佢唔會答話係啊咁樣，佢唔敢答嘅。咁我就順勢咧奉耶穌嘅名捆綁佢，佢就會嘔噶啦，跟住嗰啲邪靈就會走出嚟。我 check 咗好多呢啲咁嘅，呢個就叫做咧。辨別諸靈嘅能力我經常做呢啲嘢，都教我班嘅弟兄姊妹無論香港又好，而家喺美國嘅同工又好都教佢哋咧有一個辨別諸靈嘅能力聖靈俾我哋智慧去辨別真係有啲咁樣嘅嘢嘅喎。好啦，咁再講翻轉頭咧，就係講緊輪迴即係呢樣嘢咧。今日都探索呢個題目啦我哋又話聖經裏邊講冇嘅咧咁，嗱唔係淨係講聖經講緊一般嚟講，我哋講生命科學咧生命科學裏邊點解冇嘅咧咁？我哋有啲筆記嘅咁不如我用筆記繼續嚟同大家講埋落去少少嘅啫咁睇完個筆記都應該係大家就有啲嘢睇下啦，咁樣啦，好嘛？我喺筆記裏邊再講啊。好啦，我哋而家咧喺筆記裏邊咧，我就繼續睇咧生命科學同輪迴嘅關係啦。點解我用嗰啲筆記咧？因為即係寫得清楚少少啊嘛，係嘛？咁之前筆記之前嗰啲都係頭先我同大家分享嘅內容嚟嘅啫嚇。好啦，咁原來咧，我哋從生命科學嘅角度嚟睇咧，一切嘅生命原來都係不斷喺度增加緊嘅，而唔係一個咧好似彼此換位咩叫換位如果用輪迴嘅觀念就係譬如話大家爭凳仔咁譬如我哋有10個人圍咗個圈好啦，哇！我哋調位咯喎，咁呢10個人一齊起身，大風吹，咁就哇就調位咁譬如我坐咗隻豬個位，咁我就下世做隻豬係嘛？個豬嗰起身咧就坐翻做隻狗個位，咁個豬下一世做隻狗狗嗰就起身就坐咗我個位，就下世做人啦咁樣就到底係唔係輪迴係大家爭凳仔，大家調位咧咁樣如果一個輪迴觀念可能係咁樣講都唔定，但係咧從一個生命科學嘅角度，原來又唔係咁樣睇嘅。我唔知即係今日如果有啲朋友你信輪迴咧，你係咪用一個咁嘅角度嚟到睇下但調位啫係嘛？咁所以咧我哋識得一啲咧食齋嘅朋友佢點解食齋咧？佢因為點解佢唔想殺生啊嘛？點解唔想殺生啊？因為驚殺咗咧，即係自己嘅祖先或者殺咗自己親人啊嘛。咁我識一個朋友咧，就連曱甴都唔打㗎蚊俾蚊咬都唔打嘅，因為點解咧？驚哎呀打咗阿爺，用乜嘢？阿爺係隻蚊係嘛？咁啊翻嚟揾我，咁一嘢打死咗阿爺，咁阿爺又要投個胎，咁點算咧？咁樣係嘛？咁呢個咧就係好多朋友咁信嘅，所以佢哋放生嘅會我哋識得啲朋友出去放生咧，有啲魚蝦蟹嗰啲咧，特別啲蟹咧咁樣。咁但係後來咧，我朋友話俾我聽咧，唉，其實好慘，嗰啲蟹都係綁住手咁樣成隻大閘蟹，即係唔係大閘蟹，即係總之綁實隻蟹咁放生，咁抌落個海度。喂，咁佢都會餓死嘅啫，你又唔剪開嗰啲繩，咁等佢哋兩隻講，因為驚佢鉗你啊嘛，咁所以就連埋嗰啲繩綁住隻蟹咁抌落個海度咁樣放生，咁其實你咪監生餓死隻蟹，係咪仲殘忍啊？點解要放生嘅觀念咧？就係上天咧有好生之德就唔好殺生。呢個咧唔好殺生呢個觀念其實都即係幾矛盾例如我哋經常都殺生嘅喎，就算你唔走去放生，你明啊？譬如話，哎呀，我拗下塊面咁，喂，咁你殺緊生喎，因為咧你梳頭都殺生喎，因為你裏邊好多嗰啲蟎蟲你知唔知啊？哇！你皮膚裏邊幾啲皮屑裏邊嗰啲蟎蟲，你拗痕我又殺咗生啦，係咪？因為摸皮膚裏邊嗰啲係又殺咗生噶啦，係咪？你拗痕都殺生嘅喎明唔明啊？因為有好多嗰啲見唔到嗰啲細菌咁細菌唔係生命咩？咁你咪就殺菌，咁你揾火酒消毒Covid 嗰陣時你都殺生嘅喎，嗰啲病毒都係生命嚟嘅喎，會唔會個親人死咗變咗個病毒裏邊嗰一粒病毒咧？係嘛？呢啲
即係拗爆頭嘅，你哋點樣解釋呢樣嘢咧嚇？所以生命咧原來一直喺度增加嘅，唔係固定大家爭凳仔循環咁樣嘅。如果輪迴係真嘅咧，就會引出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就到底有幾多個靈魂啊？好似我筆記呢度所講，喂，到底有幾多個靈魂嘅先？係咪啊？係嘛？即係幾多個咧？咁嗱，而家地球人口大家知道啦，我哋有超過80億啦，係咪？咁到底係咪80億人大家起身就爭凳仔啊，自己調位咧，爭唔到嗰啲啊做豬做狗咧，係咪？或者做昆蟲咧，做曱甴咧嚇，做海洋生物咧？哇，海洋生物都好多㗎，係咪？即係嗱，我哋開罐沙甸魚裏邊都好多條喺度啦，有冇其中一條係我哋祖先咧？係咪？咁都好大鑊㗎，係咪嚇？咁所以咧，即係呢個人原來動物同埋人口啊。或者我哋講昆蟲嘅生命啊，係不斷嘅以呢個即係以億以兆嘅數量嚟到增加嘅喎。嗱，咁呢啲即係如果全部係人嘅話咧，咁增加嘅人喺邊度嚟嘅咧？係咪有新嘅靈魂不斷去加入嘅咧？咁樣，喂，咁嗰啲新嘅靈魂喺邊度嚟嘅咧？係咪古代嗰啲人嚟嘅咧？係咪即係18年後一條好漢係咪咁樣嘅咧？輪迴本身咧，原來並唔係一個即係封閉嘅系統，而係咧即係承認咧係應該係承認有新嘅生命啊嘅開始咁樣，即係話咁即係唔係輪迴啦，即係唔係大家爭凳仔啦，係咪？嗱，如果聖經嘅講法就係咧，神係不斷創造生命嘅，所以我哋從科學角度嚟睇咧，就係生命係不斷衍生嘅，唔係一個固定咗嘅數目，而大家調位啊，唔係咁，冇呢樣嘢存在嘅。生物咧嘅繁殖咧係有一個原理嘅。嗰個原理係咩咧？就係我哋今日所有嘅生命咧有特點，譬如包括你細菌嘅分裂咧，都係變一個變兩個咁啦，係咪？兩個變4個，真菌嘅繁殖位，咁呢啲咧，咁你投胎轉世做咗細菌都幾大鑊嘅喎，咁點算咧？係咪啊？咁啊，至於人啊，咁嗱，仲有一個都解唔係好通嘅問題嚟嘅，就係咁你人如果譬如我下一世我變隻豬咁樣，舉個例嚇，我夠死咗啦，下一世我投胎做一隻豬，好啦，咁我點樣由豬再變翻人咧？啊？即係呢個都幾大件事嘅啊！你咪做咗好豬咯，咁樣嚇，做好豬咪下一世變翻人咯。咁咪咩叫好豬咧？係到底係俾你劏啊，或者好豬俾你食為咗好豬，定係唔俾你食為咗好豬咧嚇？或者我再唔單止做豬，我再下一世變隻蚊咁啊！頭先我講嚇，如果隻蚊咁你做咗好蚊，咪變翻隻豬啊，做豬再變翻人咯咁嚇。咁你咩叫好蚊咧？到底你蚊咬我嘅時候，到底我係拍咗你？咁啊，俾你打死係好蚊啦，定係唔俾你打死我開飯啫？大佬係咪？個蚊都要食嘢㗎。咁我係咪講隻蚊走去食嘢？咁啊，到底係咪真好蚊咧？咁到底動物係有冇道德？係咩叫好？咩叫唔好嘅咧？邊個定嘅咧？呢個係有冇個大嘅？有冇上帝？有冇神看住嘅話？佢用乜嘢機制我哋有啲人話睇你作業咯，你有冇作業啦？唔作冇作業咁你隻豬點樣作業咧？咁你做咗老虎，隻老虎食咗個鹿咁係咪殺生咧？咁啊老虎就依世都變唔得翻人噶咯。如果你投胎做老虎，咁啊老虎都要食飯噶。咁佢而家要唔食隻鹿就食隻斑馬，唔食斑馬食隻水牛嘅，係咪先嚇？咁唔通佢自己餓死啊嘛？係咪餓死自己隻老虎？就係話自己一隻好嘅老虎下世去投胎變翻人咧？你諗下咧，就真係即係搞唔掂啊！你諗唔通啊，好多嘢係咪？所以咧冇任何嘅科學證據證明咧，其實咧即係阿甲死咗就阿乙出世啊！即係好似話有啲人就話即係我仔出世咧，真係梗唔係呢個舉例咋。我仔出世啱啱阿爺死咗咧，咁就係我仔出世啦咁樣。咁到底係咪爺個靈魂就落咗去阿仔嗰度？咁到底咁如果我仔出世，我叫我個仔做阿仔，定係叫阿仔做阿爺咧？你明我講乜嘢？嗱，咁都幾大件事嘅喎。咁你係咪相信嗰個就係阿爺個靈魂出咗嚟，落咗喺阿仔嗰度，個仔係出世係咁樣咧？咁嗱，呢個真係拗爆頭都搞唔掂啊！所以咧，如果輪迴係包括所有動物咧，嗱，即係貓貓狗狗啊，頭先嗰個生物啊、昆蟲啊咁樣嚇，咁你即係如果你聽完我講，你真係放心可以打曱甴、打蚊嘅、打飛蛾係嘛？唔係喎，邊個唔喺度啦？咁啊變咗隻飛蛾夜晚嚟真係真係揾我，係咪啊？咁係咪咁樣咧？嗱，咁呢個咧，即係好值得我哋去三思，係咪？嗱，再講落去嘅時候咧，就更多嘢咧，值得我哋去討論噶啦嚇。包括嗰個而家我哋地球嘅人數，頭先講過，而家有80億啦嚇。咁呢個加速都有幾百億啦，係嘛？呢個嘅動物啊、生物啊嚇，咁都有數兆嘅生物啦，係咪？難以估計嘅昆蟲啦，係咪？或者加埋細菌，哇，到底有幾多咧？嗱，呢度我又攞咗個數字，今日有幾多個細菌咧？咁樣嚇，係10嘅30次方咁多嚇。地球人係80億啫嚇，80幾億啦嚇。咁你未計加速啊嗰啲咁樣嘅嘢。
十嘅三次方係幾多咧嚇？嗱，十嘅三次方係1000，十嘅六次方係100萬，十嘅九次方係10億，十嘅12次方係1萬億啊！你可以話叫做一兆啦。十嘅15次方係1000萬億，十嘅18次方叫做咧係100京叫做個京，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個字啊？跟住就十嘅24次方係一子，即係話咧姊妹個子唔要個女字邊，改個和字邊嚇。好啦，十嘅30次方係幾多咧？係一樣啊，一個字叫讓，和字邊做即係禮讓個讓字，唔要個言字邊就搞和字邊。哇！你諗下。即係多到大到咧，今日即係呢個世界有乜可能係？即係如果你一樣咁多十嘅30次方咁多生命，咁你點會係80億人？大家同動物大家調位啊嚇！你諗都諗唔通啊，呢樣嘢，真係諗到拗爆頭。所以我係用筆記咧，俾大家有一個咁樣嘅輪廓啦，係咪嚇？好啦，咁到底係邊個變邊個咧？係嘛？係到底係點咧？點樣維持呢個平衡咧？真係唔知個答案喺邊度喎，各位係咪？嗱，生物嘅演化同輪迴係有兩套好唔同嘅理論嚟嘅。如果我今日接受一個即係科學啲嘅解釋，係生物係有演化而生噶嘛，係嘛？咁大家係真係值得三思。咁我哋係咪仲信有輪迴呢一樣嘢嘅存在咧？係根本係冇可能嘅事咯。即係如果諗真少少，即係唔好從聖經啊，從呢個生命科學，大家都會知道啦，係咪嚇？咁啊，亦都冇可能係靈魂大家調位啊換位啊，冇呢樣嘢啊，係冇呢樣嘢存在啊，係都冇輪，從來都冇輪迴呢樣嘢嘅。大家千祈就唔好亂咁相信呢樣嘢，係咪？人口原來持續增長嘅嚇，動物一大量嘅咧，即係投胎嘅話咧，亦都冇可能嘅。今日個動物係，如果動物大量投胎，今日係咪應該動物大量減少咧？投晒胎做人啊嘛？係咪？咁啊，梗係唔係啦！今日我哋日仲食緊豬肉噶喎，你明唔明啊？每日喺工廠裏邊殺幾多隻豬，殺幾多隻雞啊！大家去酒樓食呢個燒雞啊，食叉燒，咪就係佢啲嚟噶啦，係咪？咁你又驚唔驚食咗屋企人啊？即係問題就係冇呢樣嘢存在噶嘛。所以每一個新嘅生命其實原來仲有佢獨特嘅 DNA 嘅喎。每一個 BB 都有一個新嘅 DNA 組合嘅喎，有新嘅神經系統，有新嘅大腦，有新嘅生命嘅歷程嘅喎。所以冇科學證據證明咧，某個人嘅人格、意識、記憶係來自另外一個已死嘅人。咦？咁你話唔係？我真係有啲人有前世記憶喎。咁嗱，咁我就問題就嚟啦。既然係諗唔通呢樣嘢，係唔可能嘅。咁點解有啲人有前世記憶咧？咁如果有前世記憶嘅話咧，咁可能咧，亦都你係冇錯，你有呢個記憶，但係呢個記憶係咪等於真係有前世咧？啊，呢個就好值得懷疑啦。咁到底點解咧？咁如果我用靈界角度，就梗係有啲靈界嘅模型啦，令你 confuse 啦，令你相信啦，係咪？如果從臨床心理學解釋，就係有啲我哋叫錯誤記憶啊、暗示啊、催眠啊、引導啊各樣嘢係嘛？一啲嘅即係解離嘅現象啊 disassociation 啊，呢個都唔講太多心理學嘅，有機會再講呢啲題目啦。其實呢啲都係。咁唔係啦，係咪啊？即係我哋我就唔會信呢啲啦。嗱，我唔知大家點樣睇，係咪？嗱，真正係講到咩咧？人真正嘅盼望其實唔係前世。如果生命係不滅嘅，靈魂係不滅嘅，好啦，咁你再即係謹慎嘅就係我哋到底係咪能夠去到永生，係嘛？如果用福音嚟去做一個總結嘅話咧，就係咧，人唔係不斷輪迴嘅。人生原來只係得一次，你點樣去活好你呢一生嘅人？無論你做男人、做女人、做咩民族嘅人都好，你點樣活好你而家唯一一次嘅人生？人生真正嘅問題唔係喺前世，人生真正嘅問題係喺你今生你面對罪嘅問題，你點樣悔改離罪？人唯一嘅救主。唔係透過你自己去修行修煉翻嚟嘅，而係你信靠耶穌基督。人最大嘅盼望唔係知道你前世係邊個，而係知道你要去邊度，你要得着永生。所以我哋每一個信耶穌嘅人咧，我哋咧唔係等下一次投胎，冇呢樣嘢嘅吓，而係等候耶穌基督再來，我哋身體復活，進入新天新地，永遠與神嚟到同在。嗱，所以最後總結咧，我用我寫咗呢幾段嘢啦，係咪？聖經
從來係冇教導人係有前世，亦都冇教導咧有輪迴呢個觀念。其實根本係冇呢樣嘢嘅嚇。人唔係從前世嚟嘅，亦都唔需要有啲咩遙視啊，咩靈魂乜嘢外星人啊，提升我哋靈性啊，冇呢啲嘢嘅係咪嚇？係由其實我哋人嘅生命係由神創造，而唔係要等下一次投胎啊，亦都唔需要從一個咁嘅角度去睇嘅，而係走向咧我哋當面對神審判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樣去處理面對審判？所以今生咧係神所賜唯一嘅人生，而係人回應神嘅恩典嘅時候，要透過悔改信靠耶穌基督，所以我哋就能夠進入永恆，而唔係向下跌落去一個無底嘅深淵，呢個地獄嘅裏邊。輪迴嘅思想企圖係透過無數次嘅生命嘅輪迴去解釋人嘅存在，但係呢樣嘢同時都面對唔少哲學上邊、理論上邊嘅問題嘅挑戰嘅。例如靈魂嘅數量邊個定嘅呢？邊個去監管嘅咧？點解咩嘢去運作咧？點樣定嘅運作？如果我真係喺個 group 裏邊嘅時候，我點樣可以超脱咧？係咪透過修行修練咧？咁修行修練修幾多咧？練幾耐咧？係嘛？呢啲都冇答案嘅。生命點樣產生？人口點樣持續增長咧？同埋現代嘅生物嘅所講嘅描述嘅繁衍之間，到底我點樣處理？呢啲解釋唔到嘅嘢嚟嘅。聖經原來提供個更加好嘅答案，就係人生只係得一次，每個人都有獨特嘅生命，我哋係被上帝所做，係珍貴嘅，神用佢嘅形象將我哋創造咗嘅。而我哋要知道嘅就係我而家係邊個，同埋我點樣認識耶穌，相信耶穌，接受佢做我哋永恆嘅救主。好啦，各位朋友出翻嚟啦。如果你覺得我今日所講嘅嘢呢係都啱聽嘅，你可以留言啦，你寫下你嘅感受啦，你可以讚啦，你俾個點讚，俾個 like 我啦，係咪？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啦。特別如果你身邊有啲朋友，佢好信輪迴嘅，好信轉世嘅，你俾佢睇下啦，睇下會唔會喺留言度鬧下我啦。嗱，我都唔緊要㗎，你最緊要睇晒我成條片係嘛？你知道耶穌愛你，耶穌係釘喺十字架上邊為你流血，佢將個生命獻上，使到我哋嘅罪得赦免，然後得到永生。所以如果今日各位朋友你係仍然相信耶穌係你嘅救主嘅，你可以繼續為一啲未信耶穌嘅人嚟到禱告，更加你了解到原來輪迴其實咧就唔係好合邏輯啊。咁你知道我哋今日無論面對咩事都好啦，唯有神咧先至係最重要我哋要信靠嘅對象咯。好啦，同大家講到呢度啦。嗱，如果大家咧係有興趣同我見下面嘅時候咧，再可以喺呢個網上嘅醫治室咧同我見下面嘅。嚟緊呢個網上嘅醫治室咧，就會喺7月11號喺美國東岸時間嘅朝頭早8點半片尾嘅時候，我都會將呢個嘅 poster 擺出嚟啦。你有興趣你可以報名嚟參加，咁到時我哋可以咧就為你祈禱啦，讓你經歷咧聖靈嘅醫治同埋睇到耶穌基督原來真係救主嚟嘅，同埋一個理論嚟嘅，係真實嘅，好嘛？同大家今日分享到呢度啊，下一次同大家分享其他嘅題目。好冇？祝福你，好，拜拜。